有時候我哋明明好努力禱告，但係事情都依然冇改變。你求問神點解，但係等咗好耐，似乎都依然未有答案，甚至乎仲會諗，神啊，有冇聽見我嘅禱告啊？聖經裏面有一位先知叫哈巴谷，佢唔似我哋一般所想象嘅先知充滿信心，毫無搖動。相反，佢曾經有疑惑同唔明白，甚至向神問點解。哈巴谷過去見到好多唔公義嘅惡人橫行，好似冇咗公義咁，佢個心好痛啊。於是佢向神呼求，耶和華，我呼求你，你唔應允，要到幾時呢？呢個並唔係埋怨，而係一個真實嘅心。原來真實嘅信仰並唔係要扮堅強，而係喺痛苦當中仍然願意向神傾心吐意。後嚟神回應咗哈巴谷，但係事情冇即刻轉返好，環境冇改變過，困難依然存在。但係哈巴谷開始明白，有陣時神未必即刻回應我哋嘅答案，但係佢仍然掌權。佢要人學習喺等待當中仍然相信佢。到最後，哈巴谷講咗一段好震撼嘅說話。哈巴谷書3章17至18節，雖然無花果樹不發黃，葡萄樹不結果，橄欖樹也不效力，田地也不出糧食，圈中絕了羊，棚內也沒有牛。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因救我的神喜樂。大家留意下，哈巴谷講完呢番說話之後，環境有冇即刻變好到呢？佢嘅問題有冇全部消失呢？佢由神啊，點解變成即使係咁，我仍然選擇讚美你。呢個就係真正嘅信心，因為真正嘅信靠唔係建立喺環境順利，真正嘅信心係我哋見唔到出路嘅時候，仍然選擇相信。真正嘅讚美唔係因為一切順利，而係相信即使依家唔明嘅，但係我哋都深知神仍然喺度掌權。今日如果你正處於低谷，好多嘢都未解決，或者冇辦法改變，禱告又似乎未有回應，前路依然唔清楚，你願唔願意問自己，如果你嘅事今日都未解決嘅，你仲願唔願意相信呢位神呢？哈巴谷提醒我哋，信心唔係所有問題都有答案，而係睇唔見出路嘅時候，仍然相信神。因為即使唔明白，佢仍然冇離開，佢仍然掌權。不如我哋就一齊禱告啊！親愛嘅天父，感謝你藉着哈巴谷嘅生命提醒我哋，原來信心唔係代表冇疑問，有時候我哋都會有困惑。當事情冇改變過，禱告又好似冇回應，當人生唔知前路會點，又覺得自己好無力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忍唔住問主啊，點解？天父啊，求你明白我哋心裏面嗰種掙扎同埋嗰種攰。當我哋見唔到出路嘅時候，求你幫助我哋唔好停止嚟到你面前，因為即使我哋唔明白，你仍然掌權；即使環境未改變，你仍然冇離開過。主啊，若果我哋正處於低谷，求你賜我哋力量同忍耐。當我哋軟弱嘅時候，求你扶持我哋；當我哋灰心嘅時候，堅固我哋嘅信心，教我哋好似哈巴谷咁，即使無花果不發黃，前邊都睇唔到盼望，仍然願意講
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俾我哋知道真正嘅信靠並唔係因為一切順利，而係喺黑暗裏面仍然相信你與我哋同在。求你賜我哋有一個堅定嘅心，喺絕境當中仍然選擇相信，喺等待當中仍然學習讚美你。我哋如此恭敬嘅禱告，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